煲個靚豬踭湯先吓，呢個不見天啊！都咁多豬毛嘅錯，好先刮乾淨啲毛先吓，好。兜豬肉先，煲湯啊！煲個豬踭湯，前踭不見天，兜佢先嗱。靚豬肉啊，唔使出水嘅，要買啱啲晚市豬肉啊，唔靚啊，咁啊梗係出水啦，出水冇用。有啲叫你出水嗰啲係多餘嘅啫，你買啱啲嘅雪肉啊，嗰啲懷豬啊，晚市豬肉啊，咁梗係要出水啦，係嘛？好 ，OK。煲個靚豬踭湯先吓，豬踭煲蓮藕，而家最適時咧，薯仔係擠一個落去。煲起上嚟咧，佢就會起沙，蓮藕啊，同埋薯仔啊。薯仔一般煲湯都放過落去好嘅，佢起沙嘛，沙好似打乒乓球咁。有啲咧就拍嘅，佢而家咧就切啊，費事一拍切到度都係。好，一齊學佢。好啦，興鑊又學佢啦，凡係煲湯料都要學。好，得啦，學完啦，燒，繞咗啲加啲得啦。蜜棗、果皮同埋蓮子百合、蓮藕、蓮子雙蓮湯啊，洗佢先。落薑片嘅意義咧，一個劈香，第二個咧就係話驚住你落嗰啲料落去寒，咁佢就要落片薑落去。嗱，落埋佢落去啊，因為佢蓮藕咧就帶補啲嘅。所以有啲僆仔、後生仔飲起上嚟就覺得佢補啲啦。好，冚住先。好，一大煲啊！啲貴天咧就係產蓮藕嘅時候啊嘛，咁咪適時啦，食蓮藕嘅湯一般都係清潤嘅啦。呢個咧帶有少少補嘅，溫補，但係好輕微。放幾塊薑片，大火半個鐘。而家到關細火，再滾佢1個鐘添。好，得啦，啲湯得啦。好，校下味先。哇！好，試味先。啱啦，啱味㗎。哇！呢嚿大豬踭啊嗱，騰下，食咗呢嚿都唔使食飯啦，夠晒喉啦，好靚啊！前踭啊，蓮藕湯啊，蓮藕有啲補補啲嘅啊，所以啲貴天係啱嘅啦。入冬係要進補，係嘛？呢啲係清潤、清補補嘅啫，大補有啲人唔受得嘅，清補就得啦嚇。普羅大眾都啱飲。